坐慣外國車嗰啲人咧，你又國內硬係覺得爭少少咁。又係我啲同事講咁似碎肉刀嘅，有啲似。我好似記得你講過兩隻摩打其實個特性係有少少唔同嘅。你嘅喺大帽山正常速度都有翻咁上下。我哋嘅 YouTube 留言咧，成日俾人問我哋做乜唔試國產嘅電動車。嗱，今日真係試啦，比亞迪嘅新車。咁你邊度試？梗係大帽山啦，我唔識去第二度噶啦。嗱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 ，Facebook、IG 記得做埋嘢啊！多謝晒。仲有 Super Thanks 啊！算啦。為咗 Super Thanks， 我覺得 OK， 呢個係咪 keep 㗎 keep 啊 keep 啊！通常你翻咗香港之後，有冇揸過國產嘅車？冇咯，冇乜機會。但係當年你都接觸好多喎，其實。係啊，我喺大陸做嘢做咗20幾年。我其實都有接觸國產嘅車嘅，即係早年Top Gear 嗰陣時，我哋成日翻北京、上海拍嘢咧，就係借好多國產嘅車嘅。比亞迪都有試過嘅，啲 QQ 啊嗰啲，聽得出我 up QQ 即係。都係好耐之前嘅事啦，但係嗰陣時試咧，我已經覺得國產嘅車嗰個進步咧係好快嘅，即係你無可否認佢仲係模仿階段嘅，特別係嗰陣時比亞迪嗰架同高啦一模一樣嗰架咧，但係佢模仿得嚟就真係做得幾細嘅。咁你自己咧覺得國產嘅汽油車咧，我哋唔好講電車住啊，係咪真係一日千里嘅咧？其實做車其實你要做得好。咁當然係設計啦、工藝啦同埋物料幾樣嘢都係緊要嘅。越係起步得遲嘅話，前面有好多嘢可以俾你參考啊。但係有啲嘢咧就唔係話你抄得到嘅，譬如話物料啦、工藝啦，即係譬如你冇嗰隻物料，冇就冇噶啦嘛。你喺外國買翻嚟嘅成本咪好貴咯。係啊。咁物料係需要時間嘅。有時早期嘅國產車個樣做到一樣啦，但係你一揸咧就覺得咦點解唔同咧？個車架又腍好多啊。係啊係啊。佢可能個外形尺寸設計完全一樣啊，但係個物料就唔同就唔同啦。係。另外就係工藝啦，譬如話有啲嘢好似好簡單咁樣啦，車裏邊嘅內飾啊，即係以前啊，即係進口車，就算係硬膠電鍍都好啦，你摸落去咧係涼浸浸、凍冰冰，好有金屬感覺。但係國產嗰啲就冇啊。點解咧？因為個工藝好複雜嘅，你將個塑膠要做到拎立立咧，可能你要先做一啲無電沉銅或者無電沉瀝，跟住呢頭再做電鍍。你用一個簡單嘅方法，譬如你用一啲所謂離子電鍍嘅方法，都做到咁嘅顏色，但係摸落嘅質感咧就兩件事嚟嘅，成本亦都係唔一樣嘅。咁所以咧，早期嘅國產車咧，由於成本啊各樣嘢咧關係咧，就令到佢會偏向咗自己一套可以接受標準。啊！咁你有我又有，望落去差唔多。係。但係你坐慣外國車嗰啲人咧，你又國內硬係覺得爭少少咁樣。係。但係又講唔出爭乜嘢喎？嗱，個感覺就喺呢度。但係而家呢一個咁樣嘅距離咧，就明顯係收窄咗好多啦。你話有冇分別咧？都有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大家嘅文化唔一樣。我覺得呢個幾好啊。係。點解我要我要俾啲錢我去做嗰樣嘢咧？咁呢個係分別嚟嘅。但係有啲客觀嘅空間，我摸落係舒服，望落係靚，呢啲咁樣嘅共同標準咧，其實已經係冇乜分別。隨住電車嘅發展，再加上比亞迪做電池不嬲都係起家㗎啦，造就咗佢哋做電車，而家好似好勁㗎喎。而家呢一個嘅電池即係用緊，即係佢哋冠名為刀片電池啦，裏邊係磷酸鐵鋰電池嚟嘅。其實而家 Model Y 啊、Model 3都用緊啦，開始陸陸續續會擠喺一啲入門嘅 model 嗰度用磷酸鐵鋰電池，用嘅物料係應該冇咁多好唔環保嘅稀土嘅，係咪咧？係對地球傷害少啲。另外就係佢重量係高啲嘅 ，power density 咧係冇三元鋰電池咁高嘅。但係佢有個優點就係你充放電需要照顧佢嘅程度就唔使咁小心啦。係啊，即係三元鋰你就成日唔好充到100啦，最好80就算啦。磷酸鐵鋰電池咧你就可以下下都懟爆咧。咁仲有一個優點啊，據稱就係刀片電池嗰個安全性會比較好啊。有好多報告啦，話嗰個試針測試咧出嚟嗰個結果咧都係相對比較安全，因為佢表面積大啦，喺窄範圍裡面產生個高溫啦、冒煙啊機會比較低啲。咁所以磷酸鋰鐵刀片電池咧聲稱嘅安全性咧就比三元鋰
電池咧係高啲嘅。點樣試針測試咁懟入去啊？係有個測試㗎，就係鋰電池咧，我哋最怕就係嗰啲電極嗰個隔膜破穿啊。係啊就形成一短路啊嘛。咁特登嗰支針篤一篤個電池咯，破壞佢，然之後睇佢受到輕微破壞之後發展落去會係點咧？係一個惡性嘅冒煙着火焚毀啊，定係咧佢有足夠嘅空間咧，等佢攤分嗰啲熱量咧，令到電池冇惡化咯。呢個就係電池常用嘅刺針測試。有趣，呢個10分題我答唔到添。比亞迪嘅 Atto 3論車身嘅尺寸咧，其實同 Benz 一部 EQA 好相似，即係類似一部小型嘅 SUV 咁樣咯。嚟香港嘅有兩個版本，大電同細電版啦。兩個版本嘅馬力同扭力都係一樣嘅。大電版電池容量60.48 kWh， 細電版係49.92。兩部車都係頭轆車，但里程當然唔同啦。根據官方講嘅 NEDC 標準測出嚟嘅數字，大電版係480公里，細電版係400公里。兩個版本嘅設備分別唔係好大嘅，唔同嘅地方就係大電版嘅車齡大咗1寸，係18寸嘅，有手機無線充電，8個喇叭同埋冷氣用咗 PM2.5 嘅 filter。兩部車嘅一換一售價相差28,000蚊左右啦。聽聞而家訂車最快年底就可以交車，都係賣點嚟㗎。咁我咁多年之後冇揸過比亞迪啦，一入到嚟好新鮮，我覺得啲嘢，即係成個設計咧係真係想做一啲唔同嘅感覺出嚟啦。即係好似呢啲咁嘅 dashboard。我哋同事話佢係鯨魚肚嘅 dashboard 嚟嘅，有啲似嘅真係。咁呢種藍色加呢種線條，再加啲奶白色咁嘅形狀，我另外一個同事阿 Kenneth 就話：咦，有啲似 Pagani 嗰啲啊，嗰啲設計喎。又係有啲似嘅，咁當然用料係唔一樣啊。個封口又係好特別嘅，又係我哋同事講咁似碎肉刀嘅，有啲似啲攪拌機嗰啲啊。呢一個封口咧，即係唔同年代嘅人咧，就會講得出唔同嘅嘢。係，我哋就諗起以前啲卡拉 OK 嗰啲 LD 嗰啲座咧。係啊，即係證明我哋嗰個年代嘅人插啲點入去嗰啲，佢哋就解部機。咁但係總體嚟講，其實成個 build quality。你話有啲嘢你可能覺得得意嘅，即係譬如呢啲設計啊，個封口嘅設計啊，個門壁板有3條紅線，呢個吉他咁啊，咁呢啲係好得意，呢個門柄又係好得意嘅。咁但係佢真係想有自己一套咯。我覺得呢樣嘢亦真係證明咗，唔單止比亞迪，可能好多國產啊，即係我好耐冇接觸啦，即係都想有自己嘅一套嘅設計語言，話俾人聽我係中國嘅某一個牌子嘅車。Atto 3嘅做工睇嚟冇乜問題嘅，起碼唔會好似早期 Tesla 咁離譜，車門又對唔正啊，膠邊又凸起晒啊。只係好似龍 Sir 所講，係文化唔同，而有啲唔同嘅設計同用料啫。好似門邊嘅吉他線咁嘅設計呢，加幾粒凸起嘅螺絲，好實際，好實用。又簡單，但香港人見慣日本車、歐洲車就唔會見到呢啲設計。座椅又係有啲特別嘅，撳落去表面軟，裏邊就硬啲。呢啲就同歐洲車相反啦。歐洲車就表面硬，裏邊軟。其實就冇話好唔好嘅，係文化唔同，做出嚟嘅嘢有啲唔同啫。呢部比亞迪仲有一條 VTOL 嘅線，即係好似 Ioniq 5嘅 V2L 嘅電線，用專用嘅電線插可以喺電池嗰度攞220伏 13A 嘅電出嚟。最大火數輸出係有2000火，真係打邊爐都得。但要留意，佢唔同 Ioniq 5咁可以預設輸出嘅上限，會唔會打邊爐打到部車冇晒電呢？真係要試下先知啦。呢架車頭轆用 PSM motor， 永磁同步馬達係啦，都算係而家興用嘅一種馬達嚟嘅喎，即係唔係 induction motor，我哋叫舊式啦，其實又唔係嘅，不過取向唔一樣啫。我好似記得你講過兩隻摩打其實個特性係有少少唔同嘅喎。永磁摩打咧就反應快啦，體積細啦，係感應式嘅摩打佢就需要啲時間反應嘅，所以即時嗰個瞬間反應咧就肯定係冇永磁摩打咁快。其實我有啲驚喜嘅就係電門嘅控制咧，其實就算我教到 sport 都係幾容易。係啊，但係佢唔係唔去㗎，佢個反應同個油門成比例咧，其實係一件唔錯嘅事嚟嘅。係啊，做得唔錯嘅。呢樣嘢唔好覺得係簡單嘅一回事，其實係要累積好多數據同經驗。電動車玩咗20年啦，先至係啊，叫合理啲嘅，係啊，真係嘅。所以呢樣嘢要讚一讚嘅，亦都可能真係為咗照顧啱轉電車啲人。你覺得
佢嗰個 regen 嘅力唔會好誇張。我而家已經教到係最大回饋力㗎啦。我諗佢預設唔係預你 one pedal 嗰種揸法嘅，係要用 brake 嘅。對於揸唔慣電車嘅人，呢個係比較容易啲適應嘅。好似而家落山咁，我而家成日都鬆開油門等佢自己流嘅。嗱，呢啲流緊嘅速度其實都幾合理啊！接近我哋嘅傳統揸法。係啊，講下 Atto 3嘅叉電，佢嘅快叉頭同香港而家用緊嘅制式係一樣嘅，並唔係用大陸制式。DC 就用 CCS2，AC 就用 Type 2。要留意大細電版嘅 Atto 可以食到嘅最大充電量係唔同嘅，但係喺香港現實情況，去到780 kW 以上嘅 DC 快叉其實係好少嘅。AC 又點樣呢？兩部車嘅 AC 充電最高可以食到7個 kW， 呢個就有啲低啦，因為而家一般講緊嘅都有11個 kW。最高可以去到22添。簡單嚟講咧，用香港定義嘅中速 AC 充電器咧，替呢部車充電，1個鐘頭大概可以充到40-50公里啦。就算係用最快 AC 充電，1個鐘頭都係45公里，因為7個 kW 就係上限啦。嗱，龍 Sir 你又嚟下啦。好啊！你知唔知呢架車俾我第一印象係咩嘢？乜嘢啊？我一開門閂門咧，覺得好實淨。我諗喺車架嘅技術其實比亞迪咁多年進步咗好多嘅。國內嘅汽車工業咧，已經掌握到設計同埋個物料，明顯地就係唔係話你用厚啲嘅鐵皮可以解決嘅。即係成個骨架個剛性。閂門嗰下嘭一聲咧，真係可以代表好多嘢。同埋頭先我哋喺大帽山即係最蹬嗰段咧，其實個避震而家頭係麥花臣，尾係 Multi-Link，即係好 standard 嘅電動車或者細車一般嘅 configuration 啦。都算舒服嘅喎。我覺得係近期揸過電動車之中最舒服嘅一架。咁當然呢個舒服係就係代表佢有啲遠啦。你會唔會覺得佢太遠咧？咁就即係視乎你係點樣揸法咯。你嘅要求係點樣？首先咧，我揸呢架車咧，其實我就唔係好敢快嘅。一來落雨啦，你又見啊。咁二來就係你一上車之前，我就細聲同佢講：喂，而家唔太幾窄下嘅，大家小心啲。即係乾路可能都 OK 嘅，以呢一個馬力係比較少見嘅。而家我哋試緊呢一部係大電版啦，不過馬力同扭力係同細電版係一模一樣，但係個重量去到差唔多1690度啦。一架 E-Class 咁嘅重量嚟嘅，馬力咧就係好似一架舊嘅 GTI 嘅馬力。但係胎咧就係有啲似你舊款嗰架 IS200嘅胎215，佢555添啊，好似係即係再厚身少少嘅。如果你睇呢個 config 咧，我覺得係有少少偏細嘅。真係揸起上嚟咧，特別係啲濕滑路咧，我係信心未夠嘅，所以我唔係好敢快或者正常啲嘅速度去行大帽山，因為大帽山好跣嘅。你喺大帽山正常速度都有翻咁上下，但係成架車揸上嚟有啲突破咗我咁多年前嘅國產車嗰種感覺嘅。而家你揸上嚟個 ride 嘅 performance 個 configuration， 包括人同車嗰個互動咧，都幾合理，即係唔會話有啲嘢硬係怪怪地咁嗰種感覺嘅。我反而中意添啊，因為有啲電動車咧，佢為咗唔知係咪行車數據好睇定點，佢就係不必要地胎氣 set 到好硬啊，避震 set 到好硬啊，變咗你真係用起上嚟咧，就好似硬係要做到同傳統車好唔同。呢個感覺揸上嚟就同傳統車差唔多。即係你要適應嘅嘢好少，同埋佢冇好瘋狂咁話我用咗大電就要谷好多馬力出嚟，搞個4驅，好務實。我覺得行翻頭碌，大電咪行遠啲咯。其實呢個好合理喎，成件事。都係嗰句咯，你個電幾大你都要叉噶啦，有唔使叉嘅電就好啦。而家試親電動車都要同我同事匯報，喂，呢部值唔值得買啊？如果係我咧，我唔會嘅。一來我養車成本比較高嘅，我貪慕虛榮嘅，我想買啲我比較熟悉啲嘅牌子嘅。其次咧就係雖然今日落雨，但係我點都對佢個動態好掌握唔到啊，好似揸快少少，硬係唔知點掌握嘅，真係。有條胎又真係仲係未俾到信心我。就算係腳車，唔知咧，係咯，都應該有翻啲要求㗎，係嘛？咁我未試到啊，下次有機會再試真啲啊！呢個新嘅車、新嘅牌子，仲有新嘅代理，究竟呢架車行幾年之後，成架車嘅表現會係點咧？我都係 unknown 嘅。當然啦，佢有保養嘅，6年15萬公里好似係。作為一個忠誠嘅同事，我應該要話俾佢聽，你要考慮下呢啲其他嘅因素。但係如果你真係住村屋，個油費成本真係好高，但係養車成本好低嘅，哇！啲車真係冇得定，20幾萬你油費咁一聲就翻嚟嘅，話俾你聽，唔使諗。